斷佢算啦，只要佢間屋可以轉俾你個仔，佢每個月俾2000蚊你算啦。你信我咪講咗啦咩？你睇下問下佢，你話我俾次機會你將呢啲錢，唔係將呢兩間屋你嗱，我俾次機會你咁樣去穩住先轉過嚟。咁如果你話我轉咗啦，做咗公證啦，或者轉咗我名下啦，咁咪到時候你有10幾萬都好啦。佢話或者唔俾你個10幾萬你，到時候你發現佢係咁樣嘅，咁唔好意思啦，我同你拜拜。就係咁樣咯，姐姐。咁咪你點算啊？你辛苦你都要忍嘅啦，為咗個仔忍到1年半載，然之後自己諗辦法點樣去獨立噶啦。乜嘢？冇咁簡單，會崩潰嘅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佢老公同第二個咧，佢就即係其實都，我覺得問題都唔會十分大嘅。即係佢同佢個女啊，我話俾你聽，覺得黐線都有份啊！個個都會黐線噶啦，但係人為財死，鳥為食亡。你一定要記住，當一個女人想絕地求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諗噶啦喎。好核突啊！好核突啊！邊個唔核突噶？邊個唔核突噶？咁佢又冇錢，佢要帶住個仔，係嘛？咁你有錢嘅時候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一定會崩潰嘅，你係一定會崩潰。咁你話崩潰好定係冇錢好？你話俾我知啦，你哋話俾我知啊！你而家穩住佢先，轉咗啲嘢過嚟先算啦。如果佢求你嘅話，佢就需要你原諒，你仲有情緒價值俾佢。你聽我講，你個仔今年2歲，咁你再捱多1年，等佢返幼稚園，你自己去打工啦。係啊，我都係咁諗，依家真係。咁你咪俾1年時間佢咯，咁你咪睇下可唔可以轉過去咯啲錢，唔係嗰間屋。小袁，我同你講個重點啦，同你講個邏輯啦。佢個女依家離婚，佢個女咧就係個女又細，係嘛？咁佢肯定可以依附嘅人，淨係得你老公。你核唔核突啊？梗係核突啦！咁你都要，咁問題係佢而家嘛？佢生咗個仔啊嘛，佢而家求佢啊嘛。所以嘅話，依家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可以做嘅咧，第一步你叫佢轉，即係去公證處公證，等你個仔18歲之後，嗰層樓轉翻喺你個仔嘅名下。2層。因為你聽我講，佢可以攞到1層都已經算佢好叻啦。你聽我講，嗱，因為咧，你話你可以分走佢啲財產，我覺得任何一個再蠢嘅男人都冇可能做得到噶。但係你話俾佢嘅親生仔，佢會俾嘅，我覺得佢會俾嘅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個人認為佢會俾佢嘅親生仔18歲之後自動轉到佢個仔嘅名下，然之後咧，咁呢1年你叫佢每個月俾翻幾多生活費俾你，你忍1年，忍1年之後再咩？如果佢講真嗰句咧，姐姐，如果佢肯俾一間屋俾你個仔，你算數啦，你自己去打工養大個仔，你唔使咁惡心啊！咁佢咁樣可能願意喎，有可能會願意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佢會願意嘅，因為嗱，如果你話將層樓轉喺你嘅名下，其實再蠢嘅男人，蠢到媽唔認得，佢都唔會轉俾你名下，轉喺佢親生仔嘅名下，我覺得係真係好大可能，因為你個仲係仔嚟嘅。只要我唔離婚嘅話，佢都會轉俾我㗎。我問你，你依家係咪仲係好愛呢個男人？講真啦，已經係對佢徹底失望啦。失望咪乜嘢咯？已經係無法面對嗰一種。你捱多1年啦，嗱呢1年咧，其實佢生唔生活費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你個女肯定會糾纏佢嘅，因為第一你個女係佢嘅，第二你個女亦都要依附佢俾生活費。係啊，所以嘅話，你依家嘅話，你顧自己啦，唔好理咁多啦。佢只要我話俾你聽，佢將1層樓轉喺你個仔名下，其他嗰啲你算數啦。係啊，真係算數啦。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如果可以嘅話咧，你睇下佢個心態係點樣先。如果佢好想求你嘅，佢想維繫你嘅，咁你就可以講，你話俾佢知，你唔好去發火，亦都唔好點樣住。你話我俾次機會你。但係呢，你有個前提，因為我唔放心，你可唔可以將2層樓轉過去俾個仔先？如果係願意嘅，我相信你。好嘅先，姐姐。咁唔願意嘅話呢，你就分佢1層咯。係咪啊？俾你聽，小袁，我話俾你聽，佢有2層樓，佢都要為自己打算噶。咁你咪問下佢咯，睇下你係咪真係中意我先？你要懂呢個人嘅心理先得噶。咁可能佢以為佢真係愛佢愛到死去活來，我轉咗佢呢？係咪？我問下你，你老公話愛你咩？佢係啊，佢一直都話愛我㗎，但係咁你覺得佢愛唔愛你？